今日我哋嚟睇一套橫琴嘅獨棟大別墅吓，專車入戶。獨棟大別墅嘅步梯都非常有研究，呢度5部，上面4部，啱啱9部係咩意思呢？大家諗諗。我哋嚟到一個專嘅嘅私家車道啦吓，地下停車場，一共有6嘅產權車位供你使用。實際我哋唔止呢幾個車位嘅，嗱呢個就係佢個成個地下負1樓嘅使用空間都係非常之大，我哋就唔一一睇啦，非常之震撼。別墅嘅賣點梗係花園啦，花園有200平方米度吓，可以睇到大橫琴山。呢啲只係我哋花園嘅一部分，我哋睇下我哋呢邊右手邊呢，就係佢嘅一個花園，非常之大啦，仲可以做個泳池都得嘅，小庭院、小眾流水都 OK 冇問題噶啦。我哋接落嚟睇下下邊都係個花園嚟嘅，可以改成游泳池。呢個係我哋個別墅嘅正門啊，非常之震撼啊！呢個係佢個副樓啊，副樓都係贈送嘅面積。喺呢邊行落去呢，就可以去到佢嘅地下停車庫啊。再睇下呢條河啊，呢條河呢係可以釣魚嘅，而且條河嘅水呢係活水嚟嘅，喺天河河嗰度直接引進過嚟嘅。大家覺得呢個別墅有興趣嘅話，下面點擊留言啦。